今次我哋整泰國菜，泰式椰汁雞湯。一齊睇下有咩材料啦。雞柳、秀珍菇、洋蔥、辣椒、椰漿、芫茜呢啲通通超級市場或者街市都買得到噶啦。反而係一啲泰式嘅香料，例如南薑、香茅、青檸葉，呢啲就要去泰國鋪，又或者係一啲大型超級市場，有時有一啲冬陰功材料包，一樣買得到嘅。當然整泰國菜好多時都會用到嘅調味料，魚露同埋青檸汁啦。我哋處理咗個洋蔥先，搣咗佢陣皮，通常第一層我都唔要嘅。切開佢一半，再切成絲，唔使切得好靚噶吓，因為我淨係要佢啲味嘅啫。煲滾300ml嘅水，落洋蔥，冚蓋轉細火，跟住處理其他材料，將南薑切成細塊，香茅搣咗第一層，用刀背輕輕咁樣拍下去，再斜切，辣椒切粒，青檸葉3塊，用手搣喎，記得條框就唔好要啦。有時間最好搣細塊啲啦，因為個味都會出啲㗎。跟住我哋將南薑同埋香茅掟埋落去，同啲洋蔥一齊煲。記得較細火啊，如果唔係啲水就乾晒㗎啦。冚返蓋，又處理其他材料先。雞柳切細嚿，一啖一嚿嘅 size 就啱啱好啦。放落凍水度開始煮，飛一飛水，1-2分鐘就好啦。如果唔係就會太老同埋唔好食㗎啦。芫茜輕輕切碎佢，青檸切開一半揸汁，記得唔好要啲核啊，如果唔係煲湯會苦㗎啦。呢個時候啲材料應該出晒味㗎啦，我就會將啲洋蔥、南薑同埋香茅都拎起去隔渣，淨係要啲湯啫。因為我唔中意飲呢個湯嘅時候食到啲香茅同埋南薑，不過唔介意都可以留返佢嘅。之後加埋嗰罐椰漿，再攞剩返嘅50ml水啷下去，唔好嘥嘛。可以落埋青檸葉碎同埋辣椒，仲有雞肉，記得要超細火啊！煮滾咗啲椰漿就唔好食㗎啦，會一粒粒嘅。冚蓋煮3分鐘左右。好啦，咁我哋打開蓋，落埋啲秀珍菇落去先。用最細火煲得去5分鐘，咁就差唔多啦。跟住就調一調味啦。魚露我初頭落咗1茶匙，但我覺得可以再落多少少嘅，2茶匙應該啱啱好啦。
然後我再落咗4茶匙嘅車檸汁。但其實呢啲都係跟個人喜好嘅啫，最緊要自己要試下味，睇下啱唔啱自己口味。再落埋啲芫茜碎，攪勻佢，咁就熄火食得㗎啦。非常快靚正嘅一個湯。如果唔落辣椒，其實小朋友都可以食㗎。特別係鍾意食泰國菜但又唔食得辣嘅朋友，飲呢一個泰式椰汁雞湯就最啱啦。其實泰國人會將呢個湯當餸咁配飯食㗎，又有肉又有菇，非常之有營養又健康。鍾意呢個湯嘅朋友不妨 like、comment 同埋 share。想睇到更多泰國菜嘅食譜，更加要 subscribe。我哋下條片再煮過另一款泰國嘢。